入到嚟 Michael Dance Workshop 嘅門口咧，應該係感覺比較窄嘅。咁我哋左手邊會有一啲小飾品啦，呢啲咁嘅 accessory 啦，或者係嗰啲嘅用品啦。然後咧呢邊咧其實就係一啲我覺得比較常用嘅衫，例如啲就係我嘅小寶藏啦，就我哋做衫嗰啲材料。而跟住下邊咧，其實係兩個衣車，平時就係咁樣收納喺度啦。咁位就唔好嘥啦，於是就會有兩盒喺度啦。呢啲係啲皇冠嘅首飾品啦，呢啲就係嗰啲叫 decoration 區啦。跟住呢個其實都係新嘅，就係攞嚟點講咧，有少少 notice 咁樣咯。其實之前冇。咁呢個線嘅 corner，我以前以為係冇乜人買，其實只要我有黑色、紅色線咧，都好多人會買。咁呢個就係我自己整嘅一個皇冠櫃啦。以前啲皇冠係好靚咁 display 呢度嘅，但係原來擺得耐其實係會氧化同折舊。咁最後尾咧，再變成呢個膠袋咁嘅感覺。咁但係我爸爸就麻麻地中意啦。咁呢啲就係小皇冠啦。呢啲燈咧係我自己喺淘寶灣整嘅，咁我其實都幾中意。呢個我應該會拆翻走嘅。咁下邊都係一啲飾品啦，或者皇冠嘅多啦。咁呢張凳咧就係我一定會抌嘅 item 啦，因為佢用咗太耐啦，同埋用咗4年啦，同埋佢冇得點樣清洗，同埋坐得耐會變形。咁呢個櫃就係我爸爸嘅吊櫃啦，拆落嚟咁就要可能攞翻去新鋪頭做呢個坐低個櫃。咁呢個咧就係、我再嚟整迷你 tutu 嗰啲少少嘅布條啦，但係遲啲開都會再開班都會再開，或者擺 point shoes 啦。其實下邊都係擺 point shoes 或者 file 嘅。咁 Lucy 啦，呢排冇乜做皇冠，所以冇理佢。咁仲有一大堆嘅羊毛衫啦。咁之後嗰邊就係一啲叫做冷衫啊，或者一啲表演，遲啲會再收納好少少。咁呢啲就係嗰啲貨啦，啲貨啦。呢個架其實我係喺樓下執翻上嚟嘅，所以其實係冇乜用。後邊就係我哋平時嗰啲表演嗰啲跳舞衫嗰啲區域啦。咁呢堆咧都係表演嗰啲衫嘅 spare 同 stock 啦。後邊嗰啲咧就係 T-shirt 嘅 stock 啦。咁就 tutu 啦。咁其實呢個櫃咧睇睇，因為呢個都知道我鋪頭係轉唔到彎嗰啲嘢，所以係有啲奇怪，所以都會用一啲可拆式嘅櫃啦。呢個櫃好似好渣好醜樣咁，但係佢都用咗10幾年，我都覺得真係，如果你唔係覺得佢太醜樣，佢100分嘅。咁仲有呢啲皇冠仔啦，呢啲遲啲我會叫我啲學生一齊搬走。咁仲有呢部琴啦，咁呢個係收錢嘅啦。呢個 IKEA 櫃我希望搬得走啦。咁另外仲有 Cello 同埋Ninabelle 咯，仲有我最中意嘅神領隊啦。跟住一個我自己俾錢買嘅冷氣機啦，同埋平時做 tutu 仔嘅2張台。咁可能嗰張台我一定會拎走咯，嗰2張台我唔會唔要，不過可能要諗啲方法點樣處理佢。然後咧就而家平時呢個區域就唔係介紹。咁呢個就係我平時做 tutu 嘅一個區域啦。咁廁紙啦，咁樣呢啲就係佢啲絲帶嚟嘅。咁仲有呢啲係啲小工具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私人廚房 pantry， 唔係廚房。咁呢個就係熱水壺啦，因為我中意飲熱水啦。咁呢個就製冰機啦，發覺我一定需要噶啦。跟住第一格咧，其實就係我嘅食品啦，呢啲嘢食類啦，茶包啦，一啲 IKEA 袋咁樣咯。第二格就係擺一啲小麥嘅 stock 啦，跟住下邊就係紙袋同埋一啲科技用品。上面咧就係爸爸冷氣槽嚟嘅原本，咁就變咗做一啲儲物嘅空間。
呢邊都係爸爸整嘅，係一啲表演衫同埋一啲唔知用唔用得着嘅衫。呢邊就係我平時做嘢嘅工作台啦。雖然就好似好殘咁，但係其實都幾好用，因為佢可以開燈。係啦，咁有時又擺啲嘢喺度偷睇嘅時候就冇人知道做乜啦。咁呢個櫃我都會拎走，不過可能會再嚟變靚啲之後先拎走啦。咁左手邊啲吸塵機啊，呢啲咁嘅細細哋嘅嘢我都會拎走嘅，會拎翻去。咁然後咧，就係呢個門後邊啦。好多客人都唔知道，其實我哋貓爹叔叔有洗手間。我哋上間就係咁樣嘅啦。咁就我以後都冇洗手間噶啦，所以其實我真係要認低佢，因為新鋪都係冇洗手間。呢個圓形嘅窗上次火燭嘅時候就爆咗啦。呢塊鏡我都想拎走嘅，呢塊鏡我要拎走。我覺得呢塊鏡唔錯。Hello。咁平時啲垃圾啊、啲清潔用品啊、香薰啊嗰啲就係。咁就我哋仲有個露台喺出邊嘅，不過今日因為太多嘢，我就唔拎啦。呢度後邊出去露台，其實見到我啲 vlog 嘅人都知道，其實出邊個露台之前我係整得好靚嘅，但係一次大火啦，咁就整到亂晒大龍之後咧，又覺得就嚟搬，於是就冇心機就再整。咁我鋪頭其實好多拖板嘅，一個兩個成，我諗6、7個都有，因為我自己唔識整電嗰啲啦，同埋其實呢度咁多年唔係好 well organized，所以啲嘢係有啲亂。咁仲有呢個鐘啦，呢個鐘就我覺得我唔知爸爸想唔想拎翻走，因為其實我知道爸爸好中意，咁我唔理佢啦。OK，咁仲有呢個水晶燈啦，水晶燈我就一定唔拎走㗎啦。咁就希望下一家中意啦，咁佢唔中意就可以自行拆咗佢。咁仲有呢一個招牌，都暫時 Market Dance Workshop 嘅全仲有 Tutu 櫃啦。Tutu 櫃就係我呢個新發明嘅 Tutu 衣架。我覺得想整靚啲呢件事嘅話，都真係要落多啲功夫。咁希望個效果之後會好啲啦。咁就介紹到咁啦，呢個係擺 Tutu 嘅，都係上身 Tutu。我嘅 Blood 可樂，仲有啲乜嘢咧？其實都冇啦，暫時係咁上下啦。好啦，再見啦，各位同學，拜拜。搬屋嘅再搞。Can you feel it in the air? The rhythm's calling everywhere. Step into the light, let your spirit fly. No more hiding, reach up high. The night is young, the world is wide. Dance like nobody's by your side. We got the fire, we got the flame. No need to whisper, shout out our name. The time is now, no looking back. Let's paint the sky, turn it black. Raise the volume, let it scream. We're living loud, it's not a dream. Feel the power, feel the sound. Together we can shake the ground. Raise the volume, let it roar. We're breaking free, we want more. Turn it up, don't hold it down. Tonight we're gonna own the town. Hands
heat, move your body, feel the beat. This is our moment, our time to shine. Let the music blow your mind.